Hello， 大家好 ，Daniel 啊，今日咧心思思咧又想配眼鏡啦，所以過到嚟會展中心呢度咧，咁啊去揾下李80毛眼鏡店嘅老闆娘，咁啊睇下咩啱嘅眼鏡去配下咁樣啦，順便咧睇下冇咩着數啊嘛。咁啊最近我睇個綜藝節目咧，叫做《日落時分說愛你》啊，幾好睇嘅。裏邊有個男嘉賓咧個眼鏡咧都配得幾好嘅。咁啊而且咧個顏色我都好中意嘅，所以我而家今日心思思咧嚟眼鏡鋪咧就係想睇下咧有冇同類嘅眼鏡可以配下啦。咁啊同大家咧分享下呢個店鋪地址，同埋而家可以影下個路線圖啊。同大家介紹下個路線先。出到嚟咧會展中心嘅 E 出口咧，就往呢個方向行啊，上個樓梯先。入到嚟金鐘環商務大廈，見到素滿香呢間食店咧，就往左轉，跟住沿住 M 記嘅呢條路一直行落去，跟住見到 M 記嘅盡頭咧，往左轉，得一條路嘅啫，直至行到見到呢個金鐘環國際商務大廈咧，就右轉，就會入到嚟電梯大堂噶啦。咁一上27樓咧，就係李80毛眼鏡工廠店啦。不過咧得2部 lift 可以上去嘅啫，千祈唔好坐 lift 啊。分別係呢個5號 lift 同埋呢個咧7號 lift 咧，係可以上到27樓嘅。咁啊，等 lift 上去就係啦。上去之前咧，同大家咧分享咧27樓有個景點觀景台嘅。咁啊，記得如果你夜晚上嚟咧，不妨出去睇睇啊，望到咧福田嘅一啲燈光夜景嘅，幾靚嘅。咁啊，值得去嗰度咧影個相嘅。上到嚟27樓李80毛工廠眼鏡店，俾大家睇睇裏邊個環境啊。Later， 同大家分享下咧李80毛眼鏡店咧一啲入去嘅一啲消費體驗啦。嗱，我最中意一個地方就係入到去咧，每個 counter 嗰度咧擺咗眼鏡咧，仲會明碼實價有個標價喺裏邊嘅。咁啊行攰咗咧，亦都會有啲休息區啦，坐喺 sofa 嗰度咧 hea 下咁樣啦。咁亦都咧好啲品牌咧都擺得好好嘅，有大品牌嘅空間啦，亦都有啲特色品牌嗰啲特色設計嗰啲空間啦。咁另外咧驗眼設備嗰度咧，啲器材咧亦都係非常之豐富嘅。咁另外咧亦都有啲運動眼鏡嘅專區啊，攰咗想飲下嘢咧，可以免費有個飲品區攞嘢飲。咁而且咧，佢哋啲眼鏡款式好多啦，咁亦都有啲傳統眼鏡啦，有啲文藝無邊框嘅眼鏡啦，咁有啲時尚少少嗰啲咧，設計好特別嘅手工眼鏡啦，咁同埋咧好多鈦金屬嘅眼鏡咧，可以任君選擇嘅。總之就過千副眼鏡嘅呢個選擇俾你嘅。另外咧，佢哋嘅驗眼設備咧都係非常之先進嘅，咁啊包括有呢個咧 TOPCon 嘅日本電腦驗光儀啦，咁會做一啲咧初步嘅近視度數啊、散光度數檢查嘅。做完呢個檢查之後咧，會有一個小紙條出嚟咧，會睇到一啲度數咁樣嘅。另外眼鏡店呢度咧，仲會有部廣角眼底照相機。就係用嚟咧幫你去排查一啲咧眼部疾病嘅，比如話白內障啦。咁如果咧你要去醫院咧影一次呢個項目嘅話咧，基本上最少都係100蚊㗎啦。咁但係嚟到呢度咧配眼鏡咧係可以咧免費幫你去影一次嘅。最後一步咧就係綜合驗光啦，就係個視光師咧會去1對1咁樣咧坐喺嗰度咧幫你去用唔同嘅鏡片度數去測試啦，就會問你睇唔睇到啊？睇到邊行啊？咩嘢方向啊？咁樣去咧精確咁調節到一個最終嘅度數啦。唔該晒老闆娘，啱啱咧安排同事咧咁專業嘅驗眼。咁啊，我想問下咧，過年期間咧，你哋嘅營業時間係點？同埋咧，我想代表啲觀眾問一問，有冇啲咩着數優惠先？係咁，我哋新年期間咧，營業時間咧係16、17號2日休息。OK， 呢2日大家就注意下。其他時間都係正常營業嘅。OK， 時間係幾點鐘到幾點鐘啊？10點至晚9點。OK， 好 OK。咁啊，有冇啲咩優惠啊？肯定有嘅。好啊。咁我哋新年期間咧，除咗配眼鏡嘅優惠之外咧，仲有啲禮品啦、抽獎可以俾大家。好啊。咁我哋可以睇下，過去睇下。OK， 哇，好有新年嘅氣氛啊！係啊。咁我哋嘅禮品咧，有啲新年嘅紅包。哇！裏邊係咪有現金㗎？有啊。咁啊，到時過嚟咧，新年期間咧配眼鏡咧，老闆娘就會有啲抽獎啊。係。OK。仲有啲咩咧？呢個眼鏡嘅防磨嘅濕巾。OK。係。仲有個超聲波嘅洗眼鏡嘅超聲波。哦。可以聽到。嘭聲啊！呢啲就係家用㗎嘛，咁平時嘅眼鏡啊、戒指啊都可以放你頭清洗。
洗飾物都得㗎，原來。都得嘅，通用㗎其實。 OK，係嗱，雨遮仲有呢個係 UV 遮，係啦。嗯。好，嗱，仲有呢邊喎，呢邊個太陽鏡都有機會全部都可以抽到喎。哦，哇，正喎，幾靚喎啲太陽眼鏡都。係可以抽到喎。呢個裏頭咧就係有個紙條啦，咁我哋有抽獎啦，抽到嘅就睇下係咩啦。哦。咁其實我哋有個最大嘅獎，就係咧咩有機會抽到我哋嘅新品智能眼鏡。哇，咁正，有智能眼鏡啲貴嘢，可唔可以睇睇啊？係喎，有哇，呢個咧係我哋嘅新品嚟嘅我都未戴過啲智能眼鏡。智能眼鏡。有啲咩功效㗎呢個首先咧可以睇到佢嘅呢度嗱，可以影相、 ？OK。拍照、錄視頻。哇，咁聽歌打電話肯定 OK 噶咯。係啊，旁邊有仲有有音箱。 AI 啊，哦。翻譯啊，哇，咁基方便本。都有嘅，都可以用到。可以配近視喎。 OK，係可以配近視添啊。係呢個係我哋工場嘅新品，咁 OK 我哋咧係賣499蚊嘅，就有機會抽到啦。有機會抽到。哇，正啊！一陣間我去試戴一下先。好，好，咁我想問，仲有冇啲咩其他優惠啊？我比較貪心啲啊。好，咁我哋嚟呢邊睇下啦。好啊。呢啲咧就係我哋配眼鏡嘅優惠啦。哇，好多眼鏡框，係。我見到寫住零元購喎呢度。係零元唔使錢。係點解唔使錢法先？嗱，就係咧，嚟我哋呢度配眼鏡咧就鏡架唔使錢，呢 OK 啲鏡架咧都唔使錢，只需要俾鏡片嘅錢。 OK。揀鏡片咧其實都係幾十蚊起步。哦。係。幾十蚊就連鏡框帶鏡片一次搞掂晒。係。嗱咁啊，試咗好多副唔同嘅眼鏡之後咧，最後我就揀咗呢一副啦，係有啲特別嘅。呢個位置咧，你見到咧唔係連埋嘅，有個類似咧彈簧咁嘅結構喺度咧，自由調節嘅咁樣啦，可以咁樣啦。咁啊，而且咧我塊面比較細啲咧，就唔係咁啱戴啲咁粗嗰種啊。咁啊，揀咗個比較適中嘅。我好少配呢啲方形嘅框㗎，咁所以我又想試下。咁啊，揀咗個比較適中嘅嗱，有啲銀色邊咧，有啲特別咁樣，最後就揀佢啦。呢啦，最近咧我就睇一個咧綜藝節目咧，叫做《日落時分說愛你》，就係講咧一班離過婚嘅大概40零50歲左右嘅一啲中年人啦，咁啊啲戀愛綜藝節目嚟嘅，咁啊都幾好睇嘅。嗱，我都推薦俾大家咧去望一望去睇一睇呢個綜藝節目嘅。但係咧，我就發現咧，嗰班人咧成日都即係望啲近嘢嗰陣時咧，就要戴副眼鏡。我就突然間意識到，攞一副老花鏡出嚟戴係啊，好麻煩咁樣。咁我突然間覺得漸進鏡係好重要嘅一樣嘢嚟嘅。係啦，咁我就想問下而家咧有冇啲咩嘢咧性價比比較高嘅漸進鏡啦？大牌子我就唔講啦，因為都介紹過好多啦。有冇一啲比較性價比高嘅一啲品牌咁樣去習慣去試下先當係？係有。Later，其實咧，漸進咧係比較適合咧有老花嘅人。咁我哋差唔多40歲之後咧，就開始慢慢會有啲老花。嗱，呢個就係漸進嘅產品啦。咁因為好多人咧，佢會擔心，哎呀，配一副好貴嘅漸進眼鏡咧，擔心戴唔到啊，或者唔適應啊。咁我哋咧其實都推出一個比較性價比高嘅產品。就係我哋299就可以配到一副漸進眼鏡啦。有冇啲產品可以睇睇啊？有嗱 ，Daniel 可以睇下呵，呢個係我哋有一個顧客配到嘅。OK。係呢個係做好嘅。見到啲藍色框啦。咁我哋可以睇到，其實呢個位置呵，上邊嘅位置就係我哋近視度數啦。嗯。然後咧，呢個分界線咧就我哋中距離啦。中距離。對， OK。到下邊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老花度數咯喎。哦。係咁樣咧，一副漸進眼鏡咧，你就可以解決到好多問題啦。唔需要睇到菜單咧，又攞出嚟一副老花鏡要去睇，係喐眼球就可以睇得到啦。喐下個眼球，即係我隻眼嘅視線望去下邊就係老花，係望去中間就係去睇翻啲中遠近嘅嘢咁樣啦。係。哦。係啊，咁我哋呢個套餐咧，就係俾有啲人咧擔心戴唔到啊，或者擔心會嘥咗好多錢配一副漸進又唔適應啊，咁可以先初戴嘅漸進嘅人，整副平平地試下可以先。試睇。
嗱，咁啊，如果我真係咧想一開波我就配貴嘢，有冇先？有嘅。嗱，呢啲國際一線牌子咧，我哋都有嘅，羅頓斯德啊、伊士路啊、Hoya 啊、蔡司啊，咁呢啲牌子咧，我哋都係做緊最低3折嘅優惠嘅。OK， 大牌子嘢都係有折打嘅。有。咁咧嗱，我想問下，仲有冇啲變色鏡片啊？因為咧，我唔想戴太陽眼鏡咁麻煩，我又想有埋變色，一副搞掂晒咁樣。有，我哋呢邊配變色都好多，有好多顏色喎。哇！喂，9隻顏色喎有。係。嗱，照一照俾大家睇下。照一下。哇，可樂色添啊！呢個係。係。變咗做灰灰地啦，綠色。呢個帶啲 reband 嘅呢啲綠。哇，係。好型啊！呢隻綠色。啊，呢個藍色喎。藍色。我最近啊睇嗰個綜藝節目咧，佢哋就係整黃色。黃色係咪？係啊，我覺得好靚，我想試下今次配個。呢個係橙色喎。呢個橙色，我想整黃色。呢個就係摩卡色，即係中石 brown。對。我想睇多次呢個黃色深色啲係點樣？我幫你照大啲。好似呢隻好睇啲喎，我今次試下配呢個色先。呢個淺啲色咯，嗬。係淺啲色，我試下配呢隻先。好啦，嗱，我想問下咧，如果我想整呢啲變色鏡片，價位大概幾錢到啊？變色鏡片咧，價位係200蚊左右起步嘅。OK。咁我哋常規嘅灰色啊、茶色啊，咁都係200零蚊。OK。咁我想要特別啲呢啲咧？如果特別啲咧，就去到300-400蚊啦。300-400蚊。係。OK。仲有唔同嘅厚度啊，唔同嘅 coating 可以揀㗎嘛。OK。咁啊，總之就大概呢個價錢起步咁樣啦。係。好多謝老闆娘咧，今日咧抽時間咧同我哋去介紹一下。咁咧。我都好期待我整嗰個咧橙色嘅鏡片出嚟係點樣啊！咁啊，到時候咧我再 show 俾大家睇。好嗱，我而家睇到咧就放一放老闆娘嘅二維碼，微信二維碼，大家用微信掃一掃咧就可以直接聯繫到老闆娘噶啦。咁啊，到時候咧你有啲咩關於鏡片方面嘅售後維護啊，又或者係咧你想諮詢翻啲價位啊，都可以直接咧去微信我哋老闆娘嘅。咁啊，亦都喺屏幕嘅下邊咧放一放店鋪嘅位置喺度，咁啊同重溫大家次咁樣啦。咁啊有需要咧可以直接咧喺營業時間咧上嚟，又或者可以聯繫咗老闆娘先。咁我想問，如果我啲眼鏡可唔可以包郵去埋香港咁樣咧？可以。OK 嘅。咁仲想問下咧，我哋嘅保養嗰方面咧，保修幾耐咁樣啊？我哋係終身保修嘅。哦，終身保修。OK。只要係可以我哋做到嘅、收到嘅，都係終身幫你回收。OK， 哇，非常之好嘅服務啊！嗱，咁啊，李白十和眼鏡店咧，咁我都嚟過唔止一次㗎啦。咁啊，上到嚟呢個店鋪咧都係好光亮整潔啊，咁啊亦都好多款式揀，大家咧不妨咧過嚟去對比下嘅。咁我哋今日節目差唔多啦，咁我哋微信聯繫啦。嗱，咁啊 QR code 掃一掃老闆娘咧，咁就可以咧問佢諮詢啲嘢㗎啦。今日節目差唔多，下期節目再見，拜拜。